我掉卡咩？本身9號機械師有隻一體儀表，幾鬼死好睇啊！你係都要將9號機械師改個攞把出嚟，搞到咁鬼死有特色。首先佢上嘅係呢一隻與斯特嘅分體龍頭，佢將個儀表完全係藏晒於喺你嘅車入邊，咁啊就將個手機放喺度做導航就得啦。咁呢一台咧9號嘅 N95就係我自己車嚟嘅啫。咁好嘅產品，咁道德淪喪嘅產品，肯定係要自己試用先啦。咁呢一隻龍頭橫把咧，我分離版我一直都有啲中意噶啦，有啲想裝噶啦。咁但係呢一隻龍頭，我覺得佢好之處係咩咧？佢係喺我哋原先嘅龍頭底座度進行一個升級，起碼佢唔會好似常規我哋平時市面上面經常見嘅分離把咁太多螺絲啊。起碼佢依家咧。少粒螺絲，少隻鬼。中意與斯特嘅產品呢，我中意嘅佢係夠細心。嗱，類似好似呢個龍頭底座呢個位置，你可以選擇佢加高唔加高都可以。咁咧，只要將呢個底座攞開都得啦。咁佢唔單止就攞開咁簡單喎，佢考慮到驚你會鬆，佢仲要運用咗榫卯結構。